但係阿肥，我唔識你嘅其實，不過係阿肥介紹我。哇！原來你個人唔撚鳩屎嘅喎，原來幾撚型嘅喎你。推 job 最，我細個見到推 job 最多嘅人咯，係啊，佢哋咯，推最多啦，係啊，所以我哋先覺得哦啱喎，推下先型。係咯，我俾翻2嚿你啊，你俾我行啊！坐喺球場，我可以俾回佣。坐喺球場，坐喺 band 房嗰6個鐘，邊會全部都係講緊好有意義嘅嘢？好無聊嘅嘢，我全部都無聊。經呢一啲。係咯，但係你揾到一班咁無聊嘅人，肯同你一齊無聊係好難。係嘅，同埋佢仲要俾真實嘅用家意見俾你咧，即係唔簡單。即係你有冇吞過？婚姻嘅嘢你而家冇，將來會有，將來就係下一秒。當值丈夫阿玲、阿水、Herman。東亞丈夫之東亞丈夫學。歡迎大家嚟到唔係喎，我唔係想咁樣喎，我今次係想 What's up？ 歡迎嚟到247拖，有24尾嚟到東亞丈夫學。Check work 因為咧今集咧其實係我哋第2季嘅第一集嚟㗎。係，但係我啱放完假翻嚟咧，我腦係未 run 到一個工作 mode，所以不如交俾你哋 host 啦，反正你哋都 host 開㗎。Hello， 阿力，阿水，喂，我細個已經睇，我講翻先啦，我點樣認識阿水啦？就係有一年嘅 Wow and Flutter 嘅演唱會，好深刻嘅。康家俊 ，shout out 康家俊啊！咁又我同阿傑一齊睇到足質毛嘅表演，係好深刻印象嘅。阿水係攞住把黑色線我喺度，哇！佢話我幾想喺隔離咧撒花，你知唔知？食啲花。 It's what you do, man。原來佢話因為負責做 brand 嘅。原來啊，頭先係好嘢，尷尬啊！好有型，好有型。我細個就睇你哋開始先至夾 band 嘅。哦，係咪？係啊，真係你諗下嗰陣時，因為香港冇乜樂隊會喺香港以外嘅地方度做 show 啦，咁所以嗰陣時就 YouTube 都未有，反而我哋會揾到一啲可能關於你哋嘅紀錄片啊去睇啊，先知道哦原來可以有冇睇嗰套嘢，但係起碼我哋千祈唔好做咁樣先知原來可以有喺香港演出以外嘅其他途徑去俾人聽自己嘅音樂咯。咁所以可能嗰陣時我哋夾足質毛先至會諗啊，不如我哋都試下去第啲地方闖下。我都係玩咗 LMF 之後先知，馬來西亞啲人講廣東話咁多，以前唔知喎。馬來西亞個馬來西亞好似一個地方係唔知講啲馬拉話啊，係有幾種語言咁樣噶嘛，佢哋共通嘅。佢啲英文好開心噶嘛，即係有晒嗰啲啦、架嗰啲味嘅。本身係馬來西亞本身佢哋都講四，大家都係係咯，我哋唔知嗰陣時。係，所以好多謝 LMF， 好多謝音樂呢一樣嘢，帶我哋去一個好新。好 proud of 㗎！我因為我真係去英國讀書嘅時候咧，因為有一班黑人同學啦，佢哋介紹我去聽 hip hop，同埋我第一次真係見到，哇！乜原來啲人真係會好似百里公路咁樣 battle 㗎。咁然後佢就問我香港有冇hip hop 㗎？嗰陣時我第一首俾佢哋聽嘅歌就係1127㗎啦。係啊，然後佢話咁關於咩㗎？我話 Bruce Lee man，Bruce Lee 個 message 幾好啊。係啊，即係佢哋咧雖然聽唔明嗰個語言咧，但係佢哋都話個 flow 好正喎，即係會係呢啲咯。Thank you。我好記得，如果你話1127咧，有一個經驗都幾值得分享。我哋喺台灣同包黑石做一個 show，跟住咧我哋送咗張碟，就係1127嗰張碟俾包黑石。佢哋真係翻房聽完我哋再見到咯，佢即刻阿張，佢即刻咁樣，即係我哋哇，你真係有聽啊！嗰下好感動，嗰下佢哋應該係最升到，因為好國際語言啊嘛，其實係武術啊嘛，其實係動作啊嘛，冇錯。我諗住送咗佢又會掉埋咗邊啊，咁真係聽啊，係咯。同埋佢哋好易學啊嗰下，同埋啲黑人同學好中意 Bruce Lee 㗎，佢哋覺得即係好似 Bruce Lee 係一個好似俾人 oppress 嘅一個 icon，就為自己嘅民族咧去出聲啊，所以啲人啊，不同顏色佢哋有共同嘅感覺，係啊，就係功夫，係音樂，你哋有冇交過手㗎？即係喺同一個 festival 裏面前後咁樣一齊。24就應該都有嘅，但係例如我記得 LMF 幾多週年啊？嗰個已經咁耐，20週年。係啊，你哋咪揾咗啲 indie band 去做你哋嘅歌嘅 cover 嘅。嗰陣時我哋就揀咗Pala Salute 咯，係啊，最開心嘅歌啊，嗰個係。你哋將佢轉咗做 jazz，
好 melodic 嘅。即係細個聽就飲啤酒，我哋而家試下飲住威士忌聽係點。係好正嗰次嗰個計劃係。唔係，同埋我覺得呢啲就係咯，即係唔同 generation 嘅樂隊啊，都可以一齊玩嘅一啲 project。係啊，超級好，係啊，超級好。但係我都Warren Flutter，我哋嗰次有冇玩㗎？去過有，我哋都有有 LMF 24名都有玩，都有兩場，分2日嘅我哋。嗰個 festival 係3日㗎嘛。係咯，佢分咗九龍、新界、香港3個舞台嘅。好正嘅真係。係啊 Charlotte 康家俊啊，真係好開心啊！咁樣嘅分類，好本土啊成件事。真係好鬼精彩仲阿康家俊好正㗎嘛，佢攬住一條繩，攬住個杯仔，周圍行出去，大家斟嘢俾佢飲，幾醒我又唔使買。你咁樣講咧，你都係嘅。我記得我應該最同你常見，好似咧拜年咁咧，每年會見一次，一定係 Clockenflap 咯。係啊，大家都喺度，大家都飲酒，真係好開心。音樂其次，係啊，大家其實我哋都係留意喺嗰度繼續飲酒。有咩睇啊？喂，飲啊！嗰陣時係西九仲未起任何嘢嘅年代。係啊，同埋我記得係有啲旁門左道有啲人係擒咗入去啊，咁樣曳嘢。個城市係需要多啲爛地，真係啊，要多啲爛地啊。有時一來係唔需要個嘢，唔使要一定要起啲建築物啊，或者美化佢。其實有時就咁一笪地，你俾人用啦。係要有個 space。係。我跑步去到空間咧，見到鐵絲網入邊嗰塊地，成日都充滿幻想。係啊，即係總之爛地就開心啊！係啊，好嘥咗佢嘛。冇錯。你哋由幾時開始係夾 band 有啦咁上下啦？我哋開始247 Talk 啦，譬如其實係一個好 firm 嘅 idea 去開始呢一件事啊，呢個 channel 啊，定係試下啦？提出係Go Style 嘅，個 idea 係開頭。係啊，因為我哋係我哋食去 Greyhound 食緊嘢，跟住次次我哋一齊咧係好搞笑。咁咪開心，跟住我喂，不如我哋錄低咯，跟住係咁。即係話出啲 vlog 之類嘅，即係講嘢，大家揸住喺度講嘢，跟住或者可以揾啲嘉賓嚟傾下偈咁樣。咁開頭咁就諗住用一個電話嘅啫，跟住佢哋就梗唔好啦，做就認真啲啦，即係 set 咪各樣，最緊要個聲收得靚啊嘛。佢嗰陣時係幾時開始係好固定嘅一種模式啊？你試咗幾耐嘅嗰時？即係玩我哋一開始2018年一有 Brandon 呢個 idea，咁我同 Brian 就覺得，咦係可以喎，不如試下做咯。咁就即刻同 Studio A 合作，咁就阿柏奇師傅就不如就整就整好啲啦，有咁叻好啲嘅咪 set 個一張台，6張凳，我哋就一齊即係傾偈做啦，揾嘉賓，揾啲 friend 嘅啦，開頭都係全部揾啲 friend 嚟做嘉賓嘅啦。係，我哋都係。第一個就肥成，即係啱啱幫我哋拍完個 MV，嗰 part，跟住就揾佢哋做嘉賓，跟住第二個係邊啊？阿 Wing 係咪阿 Wing 啊？應該未Wing Sha 好快，好近係啊，刀仔佢哋咯，可能都係近啲。刀仔好似 bakery 佢哋好近嘅。跟住阿 Wing Start from Zero 啊，Start from Zero 啦，阿小龍啦，哇，咁都真係其實都8年啦，已經8年。其實都經歷咗都唔同嘅 generation 咯。我諗經歷咗好多時代嘅變遷啦，例如 Covid 啦，係啊，例如運動啦，例如即係所有最多嘢發生嗰10年裏邊，我哋啱啱好就喺個之前開始間騎住晒咯，係啊。你有冇特別去計啊？我哋都而家係 YouTuber 啦咁樣，定唔關事㗎啦？關事，其實唔係幾理呢一啲身份啦，已經。因為我諗而家好咯，即係好正經突然間。因為我哋咧呢個東亞丈夫學咧，每次都有啲乜乜學咁，所以我扮都要扮出嚟。OK，嗰個正經，但係你做翻自己就得㗎。我諗而家好多後生嘅人，或者應該咁講，而家呢個世界好多人都係多重身份咯，即係 slasher 啦，即係除咗我哋係24尾、LMF、CSS、Go Style、阿肥阿傑咁樣，即係。除咗呢個身份之外，仲有譬如24 Talk，有時我會做下你有電影嘢啊，係啦，拍下電影做演員，即係好多之前Covid 嗰3年，我走咗去做直播，係啊，因為好鬼悶啊嘛喺屋企，咁我就 IG 嗰度就開直播同人傾下偈，整個歌單先 play 下音樂，硬係正咁樣啦。點知俾 IG ban 咗喎，
因為有版權。係啊，咁跟住有個直播平台就話：喂，我有睇你啲直播好聽喎，不如你過嚟我個直播平台，冇版權問題，你可以照播歌喎，正。咁啊做咗3年喺嗰度，咁咯，即係好。我諗而家世界好多人都係咁樣，試到啲乜就轉第二樣，係咯，轉方向咯，係咯，咩都玩下咯，真係。你哋嗰啲247 Talk 有冇轉咗幾個階段係好唔同？我諗最大嘅唔同係開頭本來 Brandon 係喺後邊做 music man 嘅，係我哋 set 咗個 DJ 台俾佢，有個 controller，佢好似即係啲 talk show 咁啦，美國咪講完啲聲。我做我係個 house band 啊，我諗住做個 house band 啊，點知唔 work 咯。講嘢冇人理我啲音樂，咁因為我會氣餒一個人，我會有陣時會嚟，做而家喺度悶。嗰啲效果係冇啲 aircon 咁。係啊，一兩次自己又噴頭閃咗啦，越褪越後，越後，開始失去信心，真係變咗高情緒，即係鬼影，即係都變咗鬼影啦。咁你有冇試過揾一啲其實唔係 friend 㗎，不亦都唔係，其實唔係好明佢做緊嗰啲咩，就揾佢上嚟傾啦。都多啊，有風水師啊。係，我反而就係覺得你哋訪問嘅對象越嚟越闊咯。係咯，即係冇理由全部都係自，一開始都係自己啲 friend 啦。係，但係開始啲 friend 唔夠用㗎啦嘛。係，雖然你哋好多 friend，都好彩啊，真係接觸人比較多。頭先你嗰個問題即係話唔係好知佢做乜，然後想請佢上嚟啦。係啊，我即刻諗起咧，就係有一個叫 York Seven 嘅 friend。我點樣認識佢咧？就係從佢個 IG，佢係專做高空拍攝。咁啊，哇！啲相咁鬼震撼嘅，即係睇相你都會腳軟嘅。即係手心出晒汗，你都睇到。即係133樓走上最，即係佢唔係試試啊，唔係啊，爬上去啊，避雷針就爬上去就影。咁啊，哇！佢啲相好震撼，又睇到我腳都軟埋。試下揾佢，佢真係肯喎。咁你可以揾翻247 Talk嘅咩？佢戴住個兔仔頭面具嘅，一個兔嘅面具，好日本好型嘅。訪問佢點解要做呢樣嘢啊？點樣開始啊？咁啊傾啦。咁然後佢叻到點咧？佢係美國蘋果咧係會用佢啲相嚟做廣告。咁啊，哇！好震撼喎呢件事。咁但係佢每一次去要計劃去點樣爬100幾樓咧，佢好禪嘅件事。首先佢話冇啊，咪去嗰度西 visit 啦，然後睇晒啲看更、啲 secure 點樣幾時交更啦，然後 check 啲閉路電視喺咩位啦，佢要做好多資料搜集，然後好試一次，去邊啲門係有 alarm，邊啲門係冇 alarm 啦，佢知道晒啦要，跟住然後就好上，咁唔得咁點？唔得咪下一次咯。佢要做好多次佢先至試得晒，所以佢每道門嘅 alarm 喎，佢一響佢要撇嘅咯喎。幾咁勁你話呢件事，好震撼，真係好叻，為咗照片一張為咗張相，幾咁犀利啊！咁我覺得好，對我嚟講呢一集係其中一集好深刻嘅。係。另外咧，你有冇各自最深刻嘅一集？好少睇法，直接講咯，訪問完之後，哇！真係正嗰集，個經驗好深，最足意啊！食咗成10豆沙包啊！阿谷咯，阿谷好開心啊！係啊，同阿谷去分享咗好多佢嘅以前嘅嘢啦，同埋最攞到嘅係佢話小確幸嗰樣嘢咯。佢嗰陣時係講出嚟係。即係人生去每日揾啲小確幸，係啦，即係對自己好啲可以。Brandon 咧，247 Talk，你應該冇睇過一集。你講啊，你講出嚟俾人聽啊！你有冇睇過一集？有一集咯，就係自己睇打好冇嗰集。唔係，我會 review，我會好快 review 啲集咯，同埋啲 comment 啦，跟住係啦。其實有幾年我冇出現，因為我嗰陣時我個仔喺香港，今日我湊仔，所以通常都係晏晝，跟住我冇得閒咯，我要湊仔咯，係啦，for 紀念。我都要湊仔嘅時候，我都出嚟。嗰陣時佢未出世啦。不過你哋個個都係 pioneer 嚟嘅，講真，當我細個嘅時候，我都未知乜嘢係打碟嗰啲，已經係 Ghost Style 整咩樣，即係係啊，即係細個又 hip hop
高三不嬲都好前衛，好前衛係真。我講緊嗰個年代，我會覺得仲係我哋又冇 social media， 冇呢啲嘢，更加對，就算未有嗰個教育啊，外邊個世界都唔知係咩啊，即係 DJ 呢啲 DJ 啊嘛。我問過你係嗰啲 DJ 定係嗰啲 DJ？呢啲咩 DJ 小事啦咁，你係嗰啲，你係嗰啲 DJ。係啊，即係我哋 DJ depends 咯，呢個係咩 DJ？DJ 係即係林海峰啊嘛，我唔係啊，唔係。然之後嗰時先會學識一啲字，turntable man，即係原來係咁樣嘅，所以唔係你個個都係 pioneer 嚟。反而有冇咧？我想問有啲真係自己朋友嘅，自己反而係可能食飯傾偈都唔會傾到咁深入，要請咗上嚟24 talk 先至會發覺，咦，原來有啲驚喜喎，平時都唔傾呢啲嘢嘅咧。我哋自己都會請啲朋友上嚟啊嘛，有時係啊，即係反而講到一啲係啊，平時冇講到嘅。係啊，你唔會食飯無啦傾起咁啊係，冇咁啲嗰啲。係啊，都係鳩係啊傾偈。其實都係。好似係得㗎。可以嘅。費事可以嘅，講咗我 YouTube 出嘅。電台我哋可唔可以飲？咪先可以㗎，嗌外賣。外賣啊，唔該。冇 free 嘅呢度都話。係啊，我 YouTube 出啫嘛，我哋都係。但係我哋喺電台都有出電台嘅版本嘅。係。咁嗰度我會收錢嘅，即係頭先嗰啲偷入去嗰啲咩位嗰啲，我啲電台全部都唔出得。係啊，所以我就係覺得一定要做 YouTube 啦。有時我哋講咗啲衰嘢，然之後話。不過我哋唔鼓勵咁冇用噶，係個頭盔。你最後要戴喺前面戴頭盔，後面戴頭盔。前面嗱，以下講嘅咧就可以靠鏡。係啊，所以我哋就唔鼓勵。聽咗你個仔學咗有咩事咁樣？係啊，係啊，但係就唔係有啲唔係好適合呢個年代嘅，有啲位係咪？即係你可以講話，哇 parkour 真係幾好睇喎。係啊，但係我哋唔得鼓勵大家。你可以訪問玩 parkour 嘅人。係啊，但係你又要提醒佢，你講嘅時候你唔可以講喺香港玩嘅噃。係某個地方啦，咁外地啦。我想即係傾偈咁傾 parkour 睇下你去邊度危險啊！嗱，你係公園犯法，你會死。你公園玩冇嘢啊嘛，即係你好似唐狗咁，佢喺公屋度好撚勁咁樣，上面一路擒落去，唔得。我嗰日碌佢 IG 睇睇，咦？不如我屋企樓下嘅，係咩？係啊，佢又喺屋企樓下跳完之後，搞到我日日望住嗰位，真係跳咧咁。係咪躍躍欲試啊？好啊，你係爸爸嚟㗎，冇事啊。你生咗小朋友咩？佢準備啦。嚟緊8月中出世啦。恭喜你。係啊。緊唔緊張啊？我個個都問我呢個問題喎。幾廢喎呢個問題？唔係啊，個個都問呢個問題，我覺得應該係合理，應該要。知道咗性別未啊？男仔嚟㗎。男仔嚟嘅。咁但係我見到咧，我老婆好 relax 啊，好縮肉啊，日日都淨係笑。咁所以我覺得佢都唔緊張，咁我有咩可以緊張喎？本來佢例如佢每日同我講話，B B 哇 B B 喐喎，以為咁點啊？你係咪覺得好驚定係點？佢話唔係啊，幾過癮啊！咁好 enjoy 嘅，咁啊會 enjoy 喐嘅。唔係因為有時我都擔心喎，有啲會比較緊張啲噶嘛，有啲情緒可能好多波動。但係我老婆比較係24小時都笑，就係話你唔好成日笑咁大聲，戳親個 B B 啊！就係咁咯。你有冇處理過任何嘅特定嘅胎教嗰啲？所以我晚晚都同佢傾偈咯，晚晚都唱歌俾佢聽。應該認得你把聲喎。係啊，我發覺我每晚對住唱 Fly Me to the Moon 嗰陣時，佢就會比較冷靜啲嘅。係啊，所以我諗要等佢出世咗之後，總之佢一喊我就睇下，如果唱佢冇即刻收聲。係啊，大家都係音樂人，你哋又點樣胎教小朋友啊？胎教有冇㗎？俾佢聽 Rage Against the Machine 啊嘛！係啊！我嗰日翻到屋企就係見到老婆仲係聽緊行嘢嘅時候，真係啱咩嚇？定係播翻啲肖邦啊？你 System of Down 咁樣，好似係。但係如果你想去似翻，即係你哋嗰個生活嘅模式，唔係應該你想唔想先似翻？唔使似翻我啦。你想唔想你個小朋友似翻你哋細個啊？就係我唔想。唔係你唔想定係你唔介意定冇乜所謂先？有冇下一代咧？係我哋爭吵咗好耐嘅。因為我唔係好想有細路仔，咁就係唔想有似自己嘅就係啦，所以咪係啦，唔想生嘅就係咁啦。咁後尾我妥協啦，梗係，而家生出嚟 OK 嘅，都好開心啦，
個仔又咁黐你，黐，勁開心啦。不過有時都激氣噶嘛。當然啦，你嚟噶嘛。係啊，呢啲嘢我啲嘢嚟㗎。你激氣定係你個仔激？我激氣。咁你諗下，你以前細個係點樣？同埋好似我啲運動細胞唔係好過到，遺傳唔到我啲運動細胞喎。哦，激氣喺呢度。大家唔知阿傑嘅運動細胞好好係啊，即係佢做每一樣運動，佢好快就 pick up 到。佢唔識嘅話，佢好快 pick up 到。然後佢就你望佢，咦？佢打咗幾年，玩咗幾年佢其實係啱啱玩。佢個運動細胞好好。係。Ghost Style 就音樂細胞好好。佢遺唔遺傳到啊呢樣嘢？佢唔係啊，不佢叻嘅，佢細個打鼓啊，有少少識整 beat 啊嗰啲嘢。整 beat 添，整 beat 㗎。咁點樣佢唔係佢有呢個可能佢有天分啦，佢有 talent，但係冇 hobby，但係佢中意sporty 啲。哦，係啊，佢係咁佢叻過你喎，你個仔。佢係你唔其實佢係 athlete 嘅。佢依家幾多歲啊？14歲。但係佢應該會係一個好好嘅 audience 啊。係咯，係咪再過多幾年就會 shift 翻去音樂嗰邊？佢開始覺得音樂係會溝到女嘅，即係到時就會轉咗咯。知啊 athlete 而家係邊度？喂，我想問下你哋兩個仔係咪你哋嘅 fans 啊？邊個？即係 Liam 係咪你 fans 啊？唔知啊，有陣時我唔同佢講我自己啲嘢。做咩啊？哦，係啊，OK，係咪解釋唔到啊？因為just casual 啦，我唔逼佢做音樂㗎，或者有呢啲嘢咯。我嗰日都幻想緊，其實個小朋友出世大個咗，唔會知道我係做咩㗎。佢一知道咧，佢會猛咁揾你嘢睇。我個仔就係咁就尷尬啦。佢猛咁揾你啲，佢就揾你個紀錄片係啦，個大鑊啦。咁佢講咩啊？佢好中意扮成日聽我啲歌咯，好中意啊，其實即係好係 fans。咁係好好喎，好好。OK，I gotta say OK，可能佢係我個 fans 咯。Shout out Liam。佢會唔會睇晒你啲嘢㗎？Liam，你個仔會唔會睇晒你啲嘢？Actually maybe not。OK，有啲咯，係啦。可能秘密地揾咯。咁係咪每一位嘅會你睇係你哋 fans 啊？你覺得另一半咧，太太唔係，絕對唔係，佢都支持，絕對唔係。佢哋容忍到嘅。係啦，係。呢個 term 好似好準確。係啊，你老婆係咪？我時間開唔係我之前啦，啱呢個月啦，咁我喺屋企嗰度背稿啦，咁我喺度彩排啊嘛，然之後我發現我完全冇喺屋企彩排，跟住咁樣咧，我好熬喎，佢皺住眉頭聽晒成個 stand up 喎，係唔會嘅喎，正常係我平時喺導演前面彩排唔係咁樣嘅，然之後佢話唔係好攰啊，你仲喺度。唔係，即係佢唔關個內容事啊，係佢好攰，係佢好攰啊！唔係啊，我咧你個 show 咧，啱啱安排個座位咧，就我坐喺你老婆同埋你外母隔離。係啊，我係不停替佢哋擔心咯，話你真係講佢哋兩個㗎，你真係喺咁多觀眾面前笑佢哋兩個㗎，你真係翻到屋企㗎。你有冇睄過隔離嗰啲反應？佢啲反應咧？拍手我，拍手嘅。我做咗好多心理調節啦。嗱，我講呢一個會換嚟一嚿錢。嗰個錢就係你㗎啦，咁樣就我做咗好多呢啲心理調節，但係佢 work 到一次咯，次次都唔係咁，但係我都覺得老婆容忍到就夠㗎啦。咁都係嘅，都係。你哋覺唔覺得 Happy Wife Happy Life 呢句嘢係啱㗎咧？啱啊，啱啊，啱啊，係啦，絕對正確啊！唔開心喎，日日對住唔係佢係咪一個正確嘅道理？只不過係一個 unhappy wife 一定係係 happy 冇錯，係啊，係啊。咁你哋有冇覺得結婚呢個決定係錯啊？肥哥，睇嚟你諗好多呢啲問題喎。我因為得我一個未結婚啫嘛。係。咁我都會面對㗎，或者係咪？咁但係你到而家都唔使面對就唔使面對㗎啦。咁我就所以個問題就係問翻你哋結過婚或者結咗婚？冇錯，絕對冇錯，正確。咁人生最撚正確就係呢一下。咁我想問你結婚嘅原因係咩㗎？傑哥，愛，真係愛，愛對方，都係愛咯。即係我法律責任。係啊，我真係有諗過入醫院嘅話，你冇可能 call 你阿媽，屋企人簽名嘅，呢個真係好重要。我比較多呢一個多啲嘅，因為拍拖嘅時候我已經愛咗啦，我覺得拍拖同埋結婚愛到冇分別，一定要去有張證明，有證明。係，我同意結婚證書，我唔同意真嘅鑽石戒指。呢個我諗所有男人都 buy 嘅。
所有東亞丈夫都企喺你嗰邊啊！係，不過到呢一刻，我老婆仲埋怨緊一個咁細粒㗎。唔係因為我最近發現，哇，仿轉幾千蚊咁大粒又閃，一模一樣嘅。我係咁俾佢睇嗰啲 rapper 話唔係啊，黃金啊，黃金先係。而家值錢好多。買條車。我知黃金係黃道啊，但係電鍍都好靚，都一樣咁閃啫嘛。係最衰係咩咧？係我哋個諗法同佢哋個諗法係大相徑庭嘅。哦，係啊。佢哋會覺得呢樣嘢係一個你有幾愛我啊，同埋佢哋嗰啲 girls 會大家比較，會傾啊嘛。唔係我有愛之前同你講啦，有少少係為咗人哋嘅父母責任啊嘛。有時都想見到個女結婚噶嘛。同埋結婚嘅時候咧，你擺嗰個酒咧，即係你點樣去衡量用一餐飯去判斷你嫁得好唔好咧？即係嗰個我覺得好煩惱。我用，但係我知道一拎咗出嚟討論更煩惱，更煩惱。所以我用咗好多教學㗎。例如鑽石戒指嗰 part 啦，我俾佢睇李安納度嘅血鑽咯。你合 Luna 嗰隻好慘啊！啲客人好慘啊，甩大門，死幾多你？但係你冇忘記嗰陣時 Luna 同你一齊10幾歲，你梗係可以做呢啲教育啦。係啊，所以你唔好咁快結婚咯。唔係啊，約佢唔係要咁快結婚，你要早啲同佢一齊，要早啲同佢一齊，即係喺個腦未。你細個嘅時候，你 open mind 好多㗎，咁所以你講道理咧，即係有時候歪你啦，但係容易啲說服對方。係嘅，唔係咁呢個係大家都好羨慕嘅，即係我可以同我老婆已經認識咗成幾年。哇！你廿幾年係啊，蒲嗰年代識㗎，我哋睇傾勵志識㗎，睇傾勵識傾勵志。咁唔使傾勵志，邊喺度聽硬嘢啦？識咗就拍拖啦，即刻。係啊，然之後就即刻定落嚟先可以作為一個男仔先可以專心去去做自己想做。你咁鬼成熟嘅？唔係，因為咧啲人成日覺得 band 仔肯定好花 fit 啦。係。咁我由細到大都好憎，我由細到大都好憎 stereotype 嘅。咁我只不過純粹包拗頸啫。哦，OK。係啊，睇唔出，老實講。我係從好多唔同嘅渠道先知道，原來阿水係一做完嘢，快啲翻屋企揾老婆。哦，係啊，佢掛住老婆。唔係啊，我係真係聽到好多呢啲嘢喎。同埋夾 band 啊，或者我哋做呢啲呢啲圈入邊，其實好多是非噶嘛。咁你點樣避開呢啲是非？不如快啲翻屋企，不如快啲自己收埋自己接埋啦。有時老婆係一個好好嘅擋箭牌啊！做完 show，我就係知道最有型嗰下就喺台上面，所以唔喺個台度就唔該接埋啦。哦，係啊，呢個諗法幾特別。而值得參考，而家我哋可以用啦。不過都好講性格。你諗下，如果 Spiderman 救完人之後，仲去周街行，仲喺度飛嚟飛去，咁就要做咩啫？咁就有啲喂講嘅喎。Spiderman 唔救人就快匿埋啦。你就開始會喺 Flash 嗰邊啊！你真係當自己 hero 啊！係啊，仲要今時今日喎。係唔關你係咪真係事？喺個 Flash 度又影到，誒肥哥又喺度買緊魚蛋喎。哇！做完個 show 仲唔捨得走啊你？係，不過我哋就係咁啦，我哋就係咁，就係要喺前係啦。唔係，但係我哋而家呢個咧 ，nothing to lose 是但啦。所以我都好多咗喺條街度。但係你覺得關唔關年紀事啊？即係去到關㗎年紀就我唔需要呢個虛榮啦。我覺得係中為咗虛榮，為咗玩嘅，其實真係。係啊。我覺得係中二病嘅一種嚟嘅，即係想型啊嘛。係。點先型咧？匿埋係最有型咧。即係低調。佢講過一句嘢，我係最 buy 嘅。其實接咩 job 都唔係好 rock，推咩 job 先係最 rock。呢一句我都係我有唔同人會有啲金句寫喺我想係型嘅，心裏面嗰本記事簿。唔係啊，因為我細個見到你有幾型啊嘛。等我講翻句 Brian 嘅記事簿裏面嘅東西啊，唔係奶你春袋咁。但係阿肥，我唔識你嘅其實，不過係阿肥介紹我。哇！原來你個人唔撚鳩屎嘅喎，原來幾撚型嘅喎你。推 job 我細個見到推 job 最多嘅。係啊，佢哋咯，推最多啦。係啊，所以我哋先覺得啱喎，推下先型。呢個就我哋冇辦法否認，我哋冇辦法否認。係啊，我哋係因為好彩，阿大佬廷同埋飛哥，佢哋本身個人真係好撚型，係佢哋真係好有型。佢哋好多時都會覺得，做都唔把關把得好，係咯，唔啱咗我哋做，係啊，成日都唔做。你嗰啲扮出嚟，我哋去嚟做乜啦？係啊，好彩我哋成班人又係死啦，
好啦，喺 band 房開心。喺 band 房，我哋喺 band 房睇翻直播得啦。嗱，雖然佢呢一句説話喺我心目中好型啊嚇，但係要達成係有啲門檻㗎，你要有人揾你，你先有得退。當然，所以其實你都係要做到某個地步嘅但係你厲害先有人揾。你係推得多咧，先多人揾嘅，即係好似啲女咁，學校啲女唔係咩？要高你賣啊嘛 reject 得多咧，先多仔溝。呢個係咪飢餓營銷啊？應該係即係 human make mistake 咁樣，即係你硬係你做300件，跟住話俾人聽，哦賣晒啦，一嘢就賣晒啦，跟住因為反應太好啊，我哋再做多少量出嚟，其實就係根本嗰300件好出嚟，係咁咪即係同鑽石一樣咯。但係反而好似你哋嗰陣時咁樣，喺呢啲當有啲人會覺得係機會嚟㗎嘛，即係可以去到呢啲大台喎，可以去到呢個頒獎典禮喎，或者有啲咩唔同嘅 job 接。咁但係你哋都好一致話是但啦，唔做咪唔做啦。聽哥話我唔做唔得啦，聽哥話唔做唔做啦。即係可能大飛哥都會可能有佢嘅唔同嘅價值觀啦。咁呢啲唔會有拗撬啊。咁翻嚟講 channel 啊，其實會唔會大家有冇拗撬咧？係一齊成班兄弟一齊做一個 channel？少，好少。通常啲拗撬係濕碎嘅，其實定係大方向嚟㗎。大方向就唔我就使拗㗎啦。 Brian 拗撬佢，我冇。基本上可能我好想請嗰個嘉賓，佢唔識，係咁佢喂，咁我要解釋俾佢聽，呢個邊個，佢做過啲乜？佢話OK，不如等等先，佢會咁樣嘅，咁雙方嘅，有啲嘉賓佢好想請，而我覺得可能未必咁啱住，佢話 OK，咁遲啲咯。即係會咁樣嘅，好輕鬆嘅喎，好輕鬆嘅，傾啫，唔係傾嘅。咁多年裏面有冇即係嘈過呢一啲大交係關工作事嘅嘈大交？反而關於咩嘢好食啊？係啊，屌嗰個唔撚得啦咁樣，呢個最多。咁呢啲真係 friend 啦，淨係拗呢啲。可能我哋好笑就係我哋6個人啦，即係24尾裏邊咧，我哋好玩得啊，互相都即係你取笑我取笑佢，互相取笑得好緊要添，可以直情係羞辱都得。係，我哋互相羞辱嘅會，而大家都會覺得講笑啫，冇嘢嘅。然後我哋真係傾偈做嘢認真嘅時候，我哋好懂得將自己放低，即係冇話我想點，我覺得點，我哋好少用呢樣。係，咦？佢咁樣提出，佢good idea，good，我哋會咁樣，好少將自己覺得自己嗰個就係真理嗰樣嘢咧，我哋放得好低。我都覺得我分得好清楚。我哋啱開咪前先至講個人感受同埋嗰個係啊嘅問題。唔係，但係我覺得咧年紀越嚟越大咧，可以打春袋嘅朋友真係越嚟越少嘅。係，即係篤屎眼嗰啲咧。係啊，喂，sorry kid，係咧尷尬啊嘛。你冇我坐你隔離嘅時候，呢個係學校中學小學先會做噶嘛，人哋屙緊尿，大家入邊一篤佢就忍住咗噶啦嘛。我而家好珍惜即係去，哇揸啊！係想講，其實我係唔得，玩過咯，真係亦都俾人玩過，嘥個黏落去，跟住大家喂。我戒我放屁喂，做咩？做咩？有呢啲位咧，就少好多拗撬啊！其實都係係啊。呢個係咩？所以下次你屙尿會記得。佢搣完我一次粒鏈，佢啤咗粒鏈。硬係有個心理影響就係佢係咪又想搣落粒鏈啊？係。咦？咁如果佢真係搣嘅，佢會左手定右手搣？我左邊定右邊咧？咁我睇佢點樣隔啊？點樣擋？諗多啲嘢就好執着啦，即刻變咗大小事好少執。我諗係而家比較，我有一日喺度諗，可能就係而家就係比較少 friend 可以真係出到嚟一齊聚。嗰種一齊 hea 嘅時間咧，變咗大家都喺個 Flash 度講好多自己嘅感受啊、意見啊，又將感受當咗係對個世界有用嘅 informative 嘅意見，但係其實全部都係 feeling 嚟嘅。係，其實有時係 hea 到根本唔需要做啲有意義嘅嘢，先至會有真正嘅好 deep 嘅友誼嘅結合。咁你哋咪睇好多 Flash？我係耐唔耐咯，盡量少嘅。盡量少嘅，因為我都覺得真係幾 toxic 㗎。
我會想貼時啲，因為工作需要就想貼時啲就睇，但係真係唔好加入。我真係覺得唔係好適合我自己嘅性格去加入嘅一個會議咯。同埋而家有時有啲營銷嘅方法係根本係利用緊嗰種 toxic 嘅嘢去做 hit rate，即係可能宣傳自己首歌咧，而家可能會個方法係話，哇呢個人都唱到歌唔係啊嘛，好中意插噶嘛，自己係自己鋪啊，然之後歌手本人喺下面留翻言話啊，好多謝你意見，麻煩你聽聽先啦。即係我就覺得好悶喎。係啊，頭先你講得好啱個個都覺得自己嗰個係意見嚟，係啊，而其實係一個 feeling，係一個感覺。somehow 就係點解會咁咧？即係點解啲人覺得我喺度留個 comment 就嗱，我呢個最中肯啦，即係好多呢啲人。我可能係都冇咁諗，我就係中意留 comment，我就係。但係我唔係嗰個年代咧，即係我哋大家都唔係嗰個年代。我懷疑其實就係少咗搭膊頭嘅 friend 咯，即係少咗真係出嚟傾偈，出嚟真係掂住嘅 friend。唔係啊，個個都要好似好 key opinion 啊。係啊，即係反而 KOL 咁樣。我哋以前坐喺 band 房講咩，坐喺度可能半個鐘冇出個聲，然之後突然之間話係你有冇食過屎啊？我有班咁，唔係啊，我有班咁嘅 friend，唔係食個屎啊！真係好無聊啊！我屌啊！有冇黐或者嘅 friend 嚟？有嘅，以前坐喺 band 房嚟講啦。喂，我俾幾多錢你會肯掂？我成日都問嘅呢個掂嚿屎啊！我哋會講，同埋你2揀1咯，幾多錢幫佢含？係啊，幾多錢咯？1000萬。跟住我哋都話使乜1000萬啊？唔使啦，自己俾我俾翻2嚿你啊！你俾我含啊！坐喺球場，我可以俾回佣。坐喺球場，坐喺 band 房，嗰6個鐘邊會全部都係講緊好有意義嘅嘢，好無聊嘅嘢，全部都無聊。係咯，但係你揾到一班咁無聊嘅人，肯同你一齊無聊係好。係嘅，同埋佢仲要俾真實嘅用家意見俾你咧，即係唔簡單。即係你有冇吞過？有冇想試下味啊？係啊，你唔會好奇咩？點解會好奇咧？如果俾你揀一條仔，你揀邊個啊？即係會討論下呢啲。係啊。但其實呢阿海喺度噏口，突然間咁認真咪，我真係要諗一諗，有冇啲觀眾全部都冇試過，得邊嘅有？呢啲係你全部都唔可以上網問嘅問題嚟噶嘛，因為你會成個人格會破裂，同埋你個人設會崩壞，你翻唔到轉頭噶嘛。同埋阿玲咧喺佢個 show 度講過一個咧，反而而家成日見到一個 comment 最犀利嘅就係，唉，終於有人講。係啊，又唔敢第一個衝出嚟喎，有驚柒啊嘛，係啊，係終於有人講係好正嘅。咁點解你要等終於有人講啫？點解你唔可以自己講啫？你既然有呢個意見，你咪講咯。所以你唔講就係一來你覺得唔急切啦，同埋唔敢講。其實而家反而啲人更加唔敢講嘢，所以唔會咁問頭先我哋問嗰個問題咯。你食過屎未啊？係啊，係啊，你係咪想食啊？冇撚正。所以其實有講嗰啲人或者冇出頭像，冇即係冇身份嘅。一來啦，所以係冇身份講嘅。所以其實佢嗰個網上嗰個感染其實一啲都唔感染，最感染係成班 friend 圍住一齊有冇食過屎，最撚感染。其實好怕柒，一怕柒你講唔到㗎啦。係啊，你食過屎未？呢個都哇做咩？睇到第一個問你食我？我唔係，你都討論下啫。你真係諗下以前嗰啲太監咧，如果佢哋有 fresh 嗰啲，應該最 gangster 就係佢哋咯。有冇似過 J？ 唔係，但係幾下用啊！最 man 嘅一件事啊，冇一個男人夠膽做，切 J。但係佢哋好多人，佢哋唔係啊！你夠膽做係最 man。但係會唔會其實就係因為咁樣咧？你哋唔怕柒啊？所以喺24 Talk 你哋會乜嘢都夠膽講咯，所以令到反而好多都唔係啊！你啱嗰條佢哋就冇講過。我哋頭先嗰個就直情係 extreme， 係 extreme 啊！其實你上一次咧最高 reels 嗰條
係 Wills，我就係話就係講冇沖涼啊嘛。你今次玩到食屎，我唔知你第3位要做啲咩。我哋純討論啫，我冇食過嘅，我想睇下邊個食過，話俾我聽啫。我冇食過。揾屎啊！撚屎都我有個朋友，我哋咪就係話以前 band 房會討論呢啲咯，係嘛？真係有冇廁紙嘅話，我會睇本漫畫睇到佢乾為止。嚇！我話如果佢話有一本漫畫咁，你會即係 not even 用嗰本嘛？係啊，我會搣嚟抹咯。係咯，買翻嚟嘅喎，睇到乾，睇到乾為止啊！哇，醃住喎，大佬！至少你可以 confirm 佢哋底褲唔係 CK。所以唔好識買啲咁嘅人咯。真係，我一陣話俾你聽邊個。勸你群少啲啲我知係邊個啦。唔係你唔會知啊，大家一齊長大應該可能會知。睇到佢乾，我要撈一撈，睇到佢乾。係咁啊，我最初諗嘅睇到本漫畫乾嘅，係咯，即係唔好睇嗰一頁啊！意思係即係我仲諗緊呢個方向，我真係太 make sense。我突然之間諗起嗰啲戈壁沙漠嗰啲地下裂開咁樣嗰啲咯，好乾咯，真係。唔好 picture 好唔好？呢個話題完，呢個話題完啦。係啦，唔係，但係我想問咧，我要問多一個問題。係。有冇試過真係 out of 你哋 control 或者 out of expectation 嘅嘉賓？林敏聰咯，林敏聰咯。我就覺得係咯，一定係啦。不過都未見過有一集係咁短嘅咯，個時間。都知道佢係咁樣嚟做訪問㗎啦。你有心理準備嘅，可以有晒㗎。你知佢亂咁嚟咯，係咯，可以嘅。亂咁嚟，咁啊我哋嗰次都俾面亂咁嚟得嚟，都有認真嘅，有答，有都有咪全個亂咁嚟嘅。係，即係一講起譬如佢家姐林敏儀咁，佢會即刻好尊重㗎啦。咁我家姐叻好多啦，咁樣咯。咦？咁你有個魔法咒語？你有個去無令佢認真嘅一個位，就係講佢。喂，等先，關於林敏儀，講佢屋企，咁樣搞掂啦。大家可以咁樣截住阿大師啊！喂，係喎，林敏儀，但係即係我係即係我好欣賞佢阿聰哥嗰個手筆啦，或者係歌詞好厲害咯。咁佢家姐林敏儀又作曲好厲害咯，即係好欣賞、好尊重嘅，所以我先至想知道多啲一個字。另外郭文輝咯，Eric 咯，又係你知佢一開口就哇去咗火星、月亮，跟住落翻去個。我其實放棄 control， 交俾佢 control。嗰次我哋訪問阿國。我哋去到，阿導演話差唔多夠鐘啦，佢就繼續啦咁啊。係咪話好？今日多謝阿國先，然之後阿國話嚇咁突然嘅咩？原來幾長又無端再講多15分鐘。做咗幾長嗰次？做咗幾長啊？嗰次係嗰次好似去咗，其實個半鐘都有。我冇剪嘅話咧，就應該2個半鐘。哇！有2個半鐘，即係差唔多去咗 Bangkok 翻嚟㗎啦。係啊。係啊，你環遊咗成個世界，係啊，所以係即係幾但係開心咯，好開心有時，我即係識到呢啲咁特別嘅人，好過癮真係。其實係嘅，有時我都覺得嘉賓自己好多嘢講咧，反而係正嘅。啊，我有一個係做咗 channel 之後，發現到一件事係每個人身上其實一路都知嘅，但係你冇轉得咁入，就係你以前一路都覺得每個人身上你都可以揾到好多嘢學，然之後咧做咗 channel 之後咧係每個人身上都有好多嘢學，同埋你係學唔嚟。係啊，所以有一啲嘢係真係性格啦，有啲係關於成長啊，好多價值觀咧，就算你唔認同咧，其實你係可以學嘅，即係好值得學嘅，但係你學唔嚟嘅有時。係，你好似問阿國點樣去經營一個品牌，佢講咗㗎啦，你做係到啊？例如好似今日問你哋，你哋點樣去 run 你哋嘅 podcast，問咗㗎啦，你做唔做到啊？係啊 ，over 咗啦，一問人哋食唔食屎就過咗條界啊！好啦，過分啦已經。界係愛嚟 push 㗎啦，係點進步啫人類，係咪先？好啊，估唔到你係正式成為爸爸之前最後一集嘅呢個條街有。我而家好驚啊，就係係嘛個仔抄翻呢啲嘢。我原來有呢味嘢㗎，我老豆得係我有個朋友啊，爹哋啊，我有個 friend 咧，喂爹哋，我條片即刻懟埋。嚟緊你啊！我哋而家做個 wrap up 啦，係啊，係啦，因為嚟緊6月有 show 啦，咁樣其實而家做 show 仲會唔會緊張㗎？但其實個緊張純粹係來自興奮嘅啫。係咯，緊張係緊張嘅，因為呢個係我哋組成咗24尾20年第一次做
個人演唱會。係咩？係我哋未開過㗎，開過嘅，絕對20年未開過一次24尾嘅個人演唱會。係賣飛嘅喎，講係咁咩？係啊，係咪好怪呢件事？好怪啊！我諗大家都嚇你一嚟就已經20週年，一嚟20周年，即係好似咧第一張碟就係 Greatest Hit 咯。係啦，第一張碟就 Greatest Hit。我哋嗰陣時 Hard Pat 呢個係咯，出第一張。咁竟然呢一個係你哋24尾嘅第一場自己嘅專場 show，第一場，緊唔緊張？我覺得觀眾應該緊張啲喎。票房方面有啲緊張。我覺得觀眾應該會緊張啲，因為真係好難求喎。你第一次有專場，點會難求啊？唔係，因為有好多20週年，我玩開高達㗎嘛，年年都20週年㗎。呢一年就漫畫20週年之後，動畫20週年之後，佢出嗰啲模型20週年，然之後嗰個20週年有佢連續5年20週年，完咗20週年之後，直接就係25週年㗎咯喎。嗰啲係好唔難求，你哋呢個好難求㗎，好難求㗎。係啊，但係點解會等咁耐先至做呢個專場嘅？我哋提出過嘅之前，大家都話有冇人睇㗎？唔好搞啦。講咗20年啊呢樣嘢。係啊，即係有時我哋個監製會提出啊，不如搞下自己 show 咯。我哋都 band 嘅，通常 band 嚇。搞乜夠啊！咁啊嘥錢嘅，真係即係呢個話題竟然係遲咗20年。你嗰個推 job 嘅信念好強，自己場 show 都推啊！自己推自己咯。呢一場 show 係人哋請我哋，好啊！10年啊，卒之有人咁大膽啦！佢可能佢儲勇氣都儲咗10年。揾好啊！呢班阿伯都揾下啦。揦個場啦，係咯。哦，祝你嚟緊 good show，多謝，幫我哋 host 第一集嘅東亞丈夫學第2季，多謝 Human Made Mistake，大家 good show。好，咁暫時喺東亞丈夫學咧係未有任何會員片嘅，咁如果有一日你見到突然之間有會員 join 嘅時候咧，你就知道講咗一啲唔講得嘅嘢啦。咁喺有會員片之前咧，都希望大家可以CLSS 啊 like comment， 其實我唔記得咗係點樣。Like comment share subscribe bro。係啦，就係咁樣啦。拜拜。